第二節翻嚟啦，咁頭先就講咗吹 Orange and Blue，我想要求大家做到咩嘅一個節奏效果啦。咁跟住落嚟就同大家分析下，其實呢首歌去點樣練咧？咁其實我自己就用呢一個方法練嘅。咁你見到個 screen 上面咧，就係有一啲紅色嘅 note 咧，即係其中我抽起咗一啲咧。咁嗰個咧，其實我會稱佢為一個主要嘅 melody 或者叫核心嘅 melody 啊。咁正確有冇一個 terms 我唔知啊，呢個因為我都係自己半參考半研發去練，即係去組織嗰個練習方法。咁希望都可以幫到大家啦咁樣。咁首先我哋一定要 set 個拍子機嘅。咁呢個拍子機我就 set 咗一個24啦。咁你一陣間你會聽到嘣巴嘣巴咁樣啦。嘣嗰個位咧就係正正紅色嗰個音嗰個位嚟㗎啦，嗰個 melody 個位咧。嗱，依家大家聽下先啦。嘣嘣嘣嘣嘣嘣嘣哩滴滴噔滴滴滴得噔滴滴滴得滴得噔噔滴滴噔滴滴滴得滴得噔滴得哒得滴得滴得滴得噔滴得滴噔。係啦，大家頭先唔知理唔理解到嗰件事？咁起碼我哋知道入 beat 嘅位喺邊度入，咁呢首歌咧就自然就會出到嗰個節奏感噶啦。咁跟住我會錄多一段，就係我自己唔哼，就純粹出嗰個 core melody 俾大家聽啊。係啦，就係咁樣啦。咁大家理解一下。咁如果希望大家聽得明我所表達嗰樣嘢，同埋可以真係幫到大家去做到節奏上面嘅要求嘅。因為好多時我哋玩歌咧，就係話，如果你知道我哋應該要落嗰個重拍位喺邊度咧，即係嗰個所謂on beat位啦。咁另外啲 up beat 咧，其實理論上都好自然，大家會做到嘅。因為咧嗰度係只不過係 on beat 與 on beat 之間嘅一個空間位嚟嘅啫嘛。咁大家去理解一下先。咁我哋可以星期五再研究嘅。咁跟住落嚟，我仲有一個仲有一段錄音嘅，就係話仲有一段片，就係話第三段咧，叫做就再同大家拆解翻裏邊有一啲好主要嘅 melody 啦，好主要嘅 grace note 咧，大家一定要做嘅。如果唔係咧，又會失咗呢首歌嗰啲好即係好有叫特別性嘅 melody 啦咁樣。咁特別性嘅 grace note 啦，咁大家希望盡可以跟翻啦。咁一陣間轉頭見。